啊，你係咪廣西魚咩啊？係啊係啊。好好重嘅排骨，哦，哇，做咩攞咁大排骨過嚟？幫我斬斬得唔得啊？幫你斬斬佢啊！係啊，哦，你排骨咁大嚿，梗係啦，好犀利啊！有差唔多20間廠呢個排骨。有啦，掟到隻手唔知幾攰啊！哇塞，你骨頭咁粗啊，點整啊？你話我個孫女啊，成日刷你視頻啊，買張佢話好靚喎張刀，成日買埋晒垃圾。邊度買嘅？佢話喺你直播間喎。直播間？係啊，我又唔係好相信，所以隔離湯豬就買個大排骨過嚟幫我試下張刀得唔得咯？哦，可以啊，我睇睇。係啊，唔知似醬作。哦一樣係咪？我睇裏邊先。哦係，裏邊即係送一個剪刀冇得坑嘛。哦，同你啲同唔同啊？一樣啊。哦一樣啊。我直播間買又唔一樣嘅。嗱，你睇睇啦嗱。哦。咩？哦係咯。睇啦。睇落一樣啊，睇睇。你睇睇啊？嚟你邊睇睇？哦，手感可以喎。一樣嘅呀，嗱，係咪一模一樣同我手上係咪一樣嘅？不過我唔係好相信，唔係好相信可以斬排骨啊！你啲刀。哦，因為平時屋企啲係斬兩斬啊崩我。哦，咁樣啊？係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用我張新刀斬呢個排骨啊？可以啊，即係意思話你嗌我用啲新刀幫你試下斬排骨係嘛？係啊。哦，可以冇問題。反正咧，我點講得天花亂墜冇用，要等你自己親眼所見啊嘛。係啦。嗯。啊，睇你句好似好輕鬆咁喎。睇個斬得唔得？可以斬嘅呀，你斬嘅，仲後邊去斬先啊。係啊，嗱，好似我咁啊。係喎。一刀起刀落嗱，好似切西瓜咁嘅見你。即係簡簡單單啦嗱，係咪？係啦，係啦，好輕鬆啊，斬得。陣間俾我睇下有冇崩口嚇？可以咯喎。可以睇啊，冇問題㗎。係啦，我怕整崩咋。因為屋企啲嘢斬兩斬咪崩㗎。可以啊，等我斬晒排骨先俾你睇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咁陣間先俾我睇睇下。好。因為好期待㗎嘛，係咪啊？好難得買咗張新刀㗎。嗱，你斬一次咁樣知未嗱？要學出去簡單啦你。哦。嗱，有時你切到砧板啊，你冇咁搖佢刀喎，知未？咁搖啊，好容易把個刀印啊整壞個哦。哦，咁㗎。要咁樣攞起身，即刀起刀落咁攞起身，知未？哦，即係唔好搖佢。唔好搖，因為你搖佢，佢嘅刀印去整壞㗎嘛。哦，咁㗎。即係講真啊，一把靚刀嘛，要睇你自己保護啊嘛。係啦。你保護好啊，要到10年8年都唔係問題㗎。咁犀利啊！啊，就好似我咁樣。哦。輕輕鬆鬆啊。係啦。好解壓啦，睇你隻排骨。新刀排骨都唔使點用力㗎。係啊，同我屋企張刀斬嘅，斬唔開㗎。睇下，俾我睇睇有冇崩到。可以，你嚟邊睇睇。嚟，你睇睇啦，嗱，我哋睇住啲好利嘅刀喎。哇，真係好靚喎！斬到咁多排骨都冇事喎，可以。幫你斬斬。價錢就咪好貴係咪啊？因為依家搞活動啊，搞活動只係2位數啫，平時有得3位數嘅。哇！即係依家搞活動。嗯。哦，咁係咪淨係點你視頻號頭像直播間就得啦？係啊。而家頭像入直播間就見到啦。哦，咁咪買翻2張都得，趁呢家平啊，係咪啊？又快過年啦。係啊。應該可以斬雞斬鴨啦，係咪啊？排骨斬到啦。可以斬，你睇排骨梗已經斬到啦嘛。係咯。你吉日都冇問題啦，呢啲。你睇斬排骨俾你睇。就係叫你斬得好輕鬆咯。嗱，效果自己睇咯嘛嗱。係啦，好似斬西瓜咁，刀斷刀落係咪啊？我哋個孫女啊真係冇買錯刀啊！我見你平時做餸係咁辛苦。係啊。我哋平時煮出都唔係煮餸都唔好食噶吧，好衰噶吧，係咪啊？所以買靚刀俾你試下，俾你做餸咯。特別是切啲嘢先，雞鴨先係啊，斬雞鴨啊，斬到手又痛啦，又一嚿嚿。嚟得啦，好，唔該你先啊，唔使。老闆啊，你係咪廣西魚咩啊？係啊。好重嘅排骨。哦，哇，做咩攞咁大排骨過嚟？幫我斬得唔得啊？幫你斬佢啊！係啊。哦，你排骨咁大嚿，梗係啦，好犀利啊！有差唔多20間廠呢個排骨。有啦，掟到隻手唔知幾攰啊！哇塞，你骨頭咁粗啊，點整啊？你話我個孫女啊，成日刷你視頻啊，買張佢話好靚喎張刀，成日買埋晒垃圾。邊度買嘅？佢話喺你直播間喎。直播間？係啊，我又唔係好相信，所以隔離湯豬就買個大排骨過嚟幫我試下張刀得唔得咯？哦，可以啊，我睇睇。係啊，唔知似醬作。哦，一樣係咪？我睇裏邊先。哦，係。裏邊即係送一個剪刀冇得坑嘛。哦，同你啲同唔同啊？一樣啊。哦，一樣啊。我直播間買又唔一樣嘅。嗱，你睇睇啦嗱。哦。咩？哦，係咯。睇落一樣啊，睇睇。你睇睇啊，嚟邊睇睇。哦，手感可以喎。一樣嘅呀，嗱，係咪一模一樣同我手上係咪一樣嘅？不過我唔係好相信。唔係好相信可以斬排骨啊！你啲刀。哦。因為平時屋企啲係斬兩斬啊崩我。哦，咁樣啊。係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用我張新刀斬呢個排骨啊？可以啊，即係意思話你嗌我用啲新刀幫你試下斬排骨嘛。係啊。哦，可以冇問題。反正咧，我點講得天花亂墜冇用，要等你自己親眼所見啊嘛。係啦。啊，睇你句好似好輕鬆咁喎。睇個斬得唔得？
可以斬嘅啊，你斬嘅，仲後邊可以斬啲啊。係啊，嗱，好似我咁啊，係喎，一兜起刀落嗱，好似切西瓜咁嘅見你。即係咁簡單得啦嗱，係咪？係啦係啦，係好輕鬆啊，斬得。應該俾我睇下有冇崩口嚇？可以，可以咯可以睇啊，冇問題噶。喎，係我怕整崩咋。因為屋企啲嘢斬兩斬咪崩㗎啦。可以啊，等我斬晒排骨先俾你睇好唔好啊？啊好啊好啊，咁陣間先俾我睇睇下，嗯，好好好。因為好期待㗎嘛係咪啊？好難得買咗張新刀啊。嗱，你斬一次咁樣知未嗱？用學推斬得啦你。哦，嗱，有時你食到砧板啊，你唔好講搖佢刀喎，知未？咁搖啊，好容易把個刀刃啊整壞個。哦咁㗎你咁樣攞起身，哦即係刀起刀落咁攞起身知未？哦，即係唔好搖佢。冇搖，因為你搖佢，佢嘅刀刃去整壞啊嘛。哦咁㗎即係講真啊，一把靚刀嘛，你睇你自己保護啊嘛。係啦係啦，你保護好啊，要到10年8年都唔冇問題㗎。咁犀利啊！啊，就好似我咁樣，哦，輕輕鬆鬆啊，係啦係啦，好解壓啦！而家睇你嗱睇你剁排骨，三刀排骨都唔使點用力㗎。係啊，我屋企張刀斬嘅，斬唔開㗎。睇下睇下，俾我睇睇有冇崩哦，可以崩到可以可以，你嚟邊睇睇。嚟，你睇睇啦，嗱，不過睇住啲好利個刀喎。哇，真係好靚喎！斬到咁多排骨都冇事喎，可以。幫你斬斬。價錢就咪好貴係咪啊？因為依家搞活動啊，搞活動即係2位數啫，平時有得3位數嘅。哇！即係點解搞活動？嗯，哦，咁啊，咁係咪淨係點你視頻號頭像直播間就得啦？係啊係啊，哦而家頭上入直播間就見到啦。哦，咁咪買翻2張都得，趁呢家平啊係咪啊？又快過年啦，係啊係啊，應該可以斬雞斬鴨啦係咪啊？排骨可以斬到嘅，斬，你睇排骨梗嘢斬到啦嘛。係咯係咯你吉日都冇問題啦呢啲。係你睇斬排骨俾你睇，就係叫你斬得好輕鬆咯。嗱效果自己睇啦嘛嗱。係啦係啦，好似斬西瓜咁，刀刀斷刀刀落係咪啊？我哋個衰女啊真係冇買錯刀啊！我見你平時做餸係間生飯，係啊，我哋平時自己都唔係煮餸都唔好食噶嘛，好衰噶嘛，係咪啊？所以買兩刀俾你試下咯，俾你做餸咯。特別是切啲嘢先，雞鴨先係啊，斬雞鴨啊，斬到手又痛啦，又一嚿嚿。嚟得啦，哦，好好，好，唔該你先啊，唔使。哦。